nice，翻嚟啦，叻，耶！OK，開波100收到。耶！因為我翻咗嚟啦嘛，哈哈哈。我哋啱啱買錯咗咩寵物添，原來我應該買紅色寵物啊，唔係買綠色。咩寵物啊？玩慣咗 Dragon，嗰隻 Jungle Pet，勁啲㗎？綠色係 defensive 啲咯，Dragon 啱用啲咯，啱嗰隻應該用紅色咯，你啱啱用咗綠色啊？啱用咗綠色咯，都冇乜所謂嘅，係啊，都冇乜所謂，的確。未去差得咁遠咯。咁如果 ADC 用咩色啊？ADC 就冇色用咯，唔係，你知好似 Twitch 嗰啲咧，係，嗰啲即係 AD Jungle 流。哇！你過去同隻 AD 一齊啊，你同隻十一齊啊，唔該。唔使留嗰度嘅。可以揈下佢喎，揈下你先，唔喐啊嗱，喂，咁咪扣咗佢，哇嘿！奇人之道還是奇人之身啊，犀利！咩意思啊？啱啱我用 Q 咗佢一下，跟住 Ash 就 Q 翻我一下。喂，食我啲兵？喂又冇事喎。其實咧 Shaco support 唔知係玩乜噶咯，對我嚟講。其實唔知嘅，真係佢應該佢應該過去搓人嚟嘅。就係、喂咁痛嘅 ？Fair enough。哇嘿，好彩呢一呢 hit 係你啦。點解唔甩嘅又？做乜嚟咧？係你啦，真係冇乜傷。我哋驚佢已經玩晒啲魔啦，隻 Shaco 邊個啊？玩晒我 啲魔啦。Shaco 都唔係打 jungle，都唔係打 support 嘅本身。我唔知佢想玩乜，但係佢已經冇晒魔，我唔知佢可以做到啲乜嘢。即係原本唔係攞嚟打 support 咯，我意思係佢用意隻英用意係攞嚟玩 jungle。佢想玩乜都得嘅，係嘅咩？攞嚟打 AD 啊？都得。Yasuo 都打嚟打 AD 啦，唔講笑。阿蘇又唔同，阿蘇可以周圍走啊嘛。又係，玩唔明。你應該好安全，你隻河蟹，呢就係安全的河蟹，安全蟹。哇死咗！咦食咗啦咁快嘅，又有 smite 喎。食啊，好肚餓。你唔知肚餓呢個？你睇，我哋 support 要走啦。佢都唔啱時候走，一齊走應該同你。冇佢冇魔，佢乜都做唔到。佢阿魔魔。隻 jungle 唔知去邊咧？張國係咩啊？唔記得咗。阿 Momo 咯，原來係。我又係阿魔魔唉！呢啲唉自己努力鍛鍊食冰，食到6呢先算冇咗喎。嘅啦。做乜咧你哋？做乜咧你哋？
統地咁啦，得咁叻嘅咧。係咁 cancel 咯，auto 咧。叻啊！係，話說我買咗個投影機，哦，係喎，點解嘅？因為覺得想喺間房度睇下戲，又幾哦，正喎。但係發覺大陸嘅投影機唔好嘅地方咧，就係個 OS 有啲問題。可唔可以過嚟啊？過緊嚟，係咪打？係啊，大力打，開狠狠打，開，拉出嚟，不停打，拉出嚟，拉出嚟，拉出嚟。我哋喺紅喎，我哋紅色曬喎，拉出嚟唔到，我哋冇乜。好多人都要拉㗎。我哋咁樣偷打龍，佢哋唔理我哋嘅咩？你推咗線啊嘛？如果推翻落嚟，我哋塔底啦。係啊，但係你啱個位推咗線嘅話，咁佢咪食咗冰先咯？哦，佢唔通唔食得啊？咁又係。啊，我係俾佢啦。我唔要，你唔要？唔想要。翻咗去喎，兩條友仔。嚇，搞笑。嗯，得得地，你覺得今晚居仔贏唔贏啊？比較難講。嗯，你覺得咧？熱刺好頹咯，我覺得。好頹啊，佢哋。熱刺真係好頹。賴就賴，因為賴就賴傷兵咯。但我覺得係嗰個教練教得唔好。喂，唔好係咁死啦，靚仔。誒，又唔使食。算。Nick 啊，你今晚幾點瞓啊？應該今晚早喎，聽日早起身喎。做咩啊？有咩搞啊？翻工咯，有咩搞玩嘢啊？唔係啊，咁你早起身，我好早起身㗎，你自己點先叫早先？ 7點幾咯。我聽日6點零起身啊。哦，咁遠㗎？唔係，你早少少翻去啫。我玩多，而家幾點啊？差唔多㗎啦。頭先嗰場打咁多。係咯，真係打好耐啊！黐線，頭先嗰場，黐線。喂，唔好走走走走喂，走走走走走。唉，搞笑啊你！操 game 咯，操 game 咯。呢條友操 game 係咁叫我行過去呢度咯。頭先係咁樣行過呢度喎，跟住之後呢，就乜嘢都冇，因為佢，唉，操 game 操到一個點，因為佢冇魔。唉，你做乜要叫我過去啫？咁樣真係戇居居，真係唔好玩 Shaco 真係。應該唔應該 flash？我應該走。唔好信呢隻 Shaco 啊，好有問題啊！即係呢隻 Shaco 真係好有問題啊！識玩啊？佢係咁叫我過去個盒度啊，但係過咗去根本 move 咪過嚟咯。妖真係戇居。唔應該 flash 我，咁就可以 Q 到佢，夠快。叻啊，真係，叻啊！我都叻，我都少叻，真係少少叻。好嬲啊！好嬲呢隻 Shaco，真係唔係人嚟嘅。頂我明明頭先咁有優勢，輸晒啲優勢，唉。唉，我哋唔可以打 NA 啦，NA 真係 NA 啲人唔識玩啊！我真係唔好。關事咩？哇，真係關好多，有啲意識啲嘅喎。你講好似踢啲波呢，你知唔知呢？英超嘅波呢係講體力同節奏，西甲嘅波係講技術，意甲嘅波係講整體同埋戰術喎。好似唔同 s 都有唔同嘅打法。真係啊，真係爭啲呢個。唉，冇，真係好粗喎！我隻 Shaco 好粗啊你，點解會咁粗㗎？好粗啊你！
冇嘢做喎，翻屋企黐線，爭成1000蚊，爭成500蚊，唉，好粗啊！死粗怪，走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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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冇嘅 Eori 1打2都得嘅，我相信。佢打你睇下隻 Ugo 唔上嘅，呢係咧，咪即係所以我覺得 NA 真係唔知好奇怪啲人，古怪病我中意。真係有古怪病，你睇又俾人發現咗佢開，都做唔到嘢我而家，唉，跌咗粒先。沙庫 support 真係好奇怪啊，點算啊？唉，唉，粗爆嘴，粗爆嘴，真係粗爆嘴 Shaco 哎呀，算啦，FF 呢場即係中路廢啊，中路廢啊，哇！你哇俾人似腳喎，我原來 party 緊嚟，唉，好慘啊！好慘啊你，好慘，點解唔慘？慘溺慘，究竟係溺慘啲定慘溺啲呢？唉，慘真係。慘溺慘溺溺慘，哇！一個咁嘅照呢，就照晒啲傷出嚟，冇意義嘅啲傷擺喺度。唉，佢要死啊！唉，Nick 呢隻 Shaco 真係好唔掂。喺度，喺邊啊？唔得啊！呢度我拉佢緊啊，上唔到嚟啊！我幫唔到你啊，因為我一上嚟就俾人包噶啦。仲有呢啲 Shaco 唔夠血啊！冇啊，Nick 冇啊，Nick 開咗大。冇，咦？你喺後面啊？Shit！唉，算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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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算唔係啊，就因為 啦算啦，Shaco support 咯，呢個就係 Shaco support 唔好咯。係你嗰位呢個應該上，嗰位應該上，真係要上嗰位，我唔係冇唔上啊，我俾人 slow 咗啊！Nami 招大啊，冇計冇計，嗰位冇計冇計，佢招大起我喺後碼有4秒面兜啊， slow 喎。我開埋大過嚟啱啱，冇又嚟啦。係啊，佢食龍啊嘛，走啦，好肥啊佢，哇係喎，唉好真係呢場好難打喎。Shaco 冇啊 support 已經唔係輸嚟啦，路噶咯，已經成件事，我已經係冇同冇 support 係冇分別噶喎。傷係有嘅，但係彈唔起咯，冇乜用。Well，哇！出咗面具啦，已經一大個面具。Shaco 真係好唔掂。Fatted Ashes 係咩嚟㗎？肥塵啊！
唉，投一投啦，冇真係唔使，唔好嘥時間啦。投咗睇可唔可以打啦，一場？投咗啦。唉，頂你個肺啊！唉唉，我唔想打啊，真係。我同冇 support 冇分別㗎。佢擺個盒又擺呢個位喎，真係搞笑。擺前少少都唔肯嘅。唉，唉，嘥氣。唉，隻中路係咪搞唔掂？140，算啦，咁我去中路啦。唉，我自己玩呢個單機 game 仲好，我喺度食兵單機，仲開心。中路真係搣又 gap，唉，真乜都 gap，唉，我都唔知，全 gap。真係危險。屌，推佢喺後面。哇，先肥啊！推咗條線，落翻去。我寧願咁樣玩下單機仲開心。唉，夠膽一招大到過你咯！大過嚟啊！大過嚟啊！佢係要死嘅。我食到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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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唉，食 Shaco 真係。我食到啊！真係啊！唉，睇居仔而家咩情況先？咦，居仔仲係0-0。唔出奇啦，邊咁快啊？對熱刺，佢自己都唔係好勁啦。係，唔係嘅，通常下半場先知。大住啊！大住啊！哇！喺你老闆，哇3隻圍住我呢度，走先。冰又唔食做乜嘢事？搞唔掂3隻。嚇、你做咩啊喂？唔係一隻都搞唔掂啊！搞笑。你個 jungle 應該啲嘢會唔見晒有種感覺。好嘢，有眼咩？冇理由㗎。唔死咗咯
冇死噶咯已經，推埋線走啦。推緊。你咪肯定唔好打，唔好打，唔好打，唔好打。唔打？Ash 喺度啊，全部人喺度添，Mumu 咧附近啊，打唔過，係咪打唔過咪打唔打，讓龍啊？讓啦。想開啊，讓啦咁就。我唔打啊，開始嘅。咁我哋推線啦。推中線啊，推中線啊，推中線。一定要 fail 嘅佢咧。又要死啊！哇！佢唔停喎，係咁死喎，點解？係啊，冇計啊，真係。你睇下忍唔忍得佢？都唔得應該。喂，又嚟啦！掂力交 fresh，唯有捉我一個咯，唯有捉我一個咯。永遠隻 Ash 都係對住我嚟打嘅，嗰招大係佢等我開咗盾先開大。跟住咧，隻 Jaguar 唔知喺度做緊乜咯，係啊，真係冇啦，走啦，走啦，真係走啦。真係好難打啊！有人有翻山甲嘅，黐線嘅，邊個有翻山甲咁勁啊？唔知喎，咁快出翻山生嘅。我真係好唔中意呢隻 Jaguar，唉 report 咗佢先。我都唔知 report 係乜嘢，算。睇錢啊！而家400蚊。我係推咗下路去，仲開心。喂，有你。唉，好煩啊！哇！個 Shaco 真係廢啊，完全都做唔到嘢嘅。佢啱個位完全救都救唔到條友我諗。救唔到啊！居仔0-0，居仔仍然都係0-0啊！居仔搞乜啊？好難啊！我一個人係推唔到線嘅咯，Ash 一埋嚟就開大嘅咯。係啊。趁有人推咗佢先，又嚟，唉，頂你個肺！我講嚟，但我冇，有大有大有大啊！有冇用啊？唔傷唔痛啊！而家打佢！喂，搞笑，應該夠快嘅。啊，爭少少，走先。唉，算，爭少少。推佢條線佢。4、3、2、1，爆埋去，痛啊！啊嚟啊，翻咗嚟啦，走啦。應該可以打到喎。打唔到，走啦。
打下先。條中線咁咪推翻嚟啦，哈哈！真係快脆。祝我啊！生日快樂啊！我最中意生日噶啦，我最中意危險噶啦，祝我啊！橫掂我唔值錢嘅而家140 NTKDA Pay 啊！喂，搞錯啊！死晒啊！唉，哦，因為喺我後面 Cynthia 啊，唔係嗰隻 Sandra 喺我後面，唔怪得知啊！有龍啊，但係龍都打唔到啦。打唔到啊，中路太廢，我陪咗一齊死啱啱，冇計。佢嗰位唔應該打。我想殺咗隻 Nami，零死真係好唔鋸。捉佢啊！捉唔到，有 CC。喂，打佢啊！黐線嘅咩？追啊！我開咗大，追咯，唔追啦，你追唔到咋？喂，你追追唔好追。唔到就咪鬼追啦！搞笑啊你！死咗啊！黐線。佢追唔到嘛？唉，又嚟！唉， S Jacob 嘅 A 文。唉，唉，是但啦。都唔明點解要 Shaco support 呢樣嘢啊！玩得勁就係啦。咁樣賽就先。勁！我完全唔明白啱啱發生咗咩事咯。唔係，即係玩得識玩啊，即係識玩 Shaco，玩 OK 啦。佢又唔喂，係喎。佢啱啱一樣嘢都冇出過啊，大佬！EQ 都冇出過，唔知做乜，俾人操得好勁啊你！唉，呢個世界好唔公平，抽啲咁嘅隊友。真係冇計，玩完呢場可以收工嗰啲。可以啊，好粗啊 Shaco 真係好粗，原本都可以玩多場。唔投降冇計喎，咪係咯，認真，唔明點解唔投降啫？我都唔明。今日 fucking word in 版。你係咪要打 objective 啊？冇得打啊！有我都想。我兩件裝應該可以同你偷到嘅。頂住啊！唔好俾人見到啊！冇，有位度應該快好多。喂，頂得上天嘅？喂，阻住咗我。冇。哇，好彩有我係咁不停加速咋。我知，但係冇有用啊！突然間，好彩啊！移速真係差好遠啊！頭先嗰下爆嗰啲異在，咁又攞咗條巴龍，叻仔，仔而叻。
我個人認為未必攞到喎。攞咩先？另外嗰條唔知乜乜龍啦，唔得啦，番甲 fan 甲會有。哎呀，其他 Shaco 最後拆咗塔先。我喺後面。落去食藍尾啊！咦，去咗邊啊？仲食你唔到你老味，一死啊！但又俾人攞咗個頭咯。我可以食埋個眼嘅，食埋眼，食埋隻眼，食埋隻眼。食眼啊！你唔想？哇，好多眼啊！Nick 啊，呢個位打唔係咁好喎，有牙冇喎。同埋你要記住 Shaco 唔信啊，賣佢喎要 sell 車同買眼咁樣黐線咯。其實捉到 Ash 咯要。記得你好後啊，Nick，記得唔緊要你好後啊。 ，OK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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啊。誒，中添。食咗屎添。哇！賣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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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賣得好，靚仔，瀨嘢呢鋪。你睇下條 Shaco，完全做唔到嘢嘅。就啦，3個唔見2個啦已經，冇得打。讓啦，最後一條龍。冇啊 Nick，最後一條。3個唔見咗2個，老細。哎呀，最真冇 flash 啊頂！開咗龍咯買啊買啊買！喂，打一個，幫我冇力啊大佬，我俾人追住纏住咗啊！我嗰位冇計，真係唉，真係 Shaco 真係好乸冇用啊！真係冇用啊，都冇用，是但啦。唉，真係好乸冇用啊 Shaco，一早要投啦，俾隻 Shaco 咁粗大佬。我完全做唔到嘢咯，真係做唔到嘢。Shaco 真係粗到一個景點啊！唉，慘啊你，小心啊，打唔過㗎。打唔過啊，小心啊！我講緊尼力，同佢打。shit， 你頂唔順。唉，仆街啊！點解我 EQ miss 咗嘅會？喂 ，PK 呢鋪，咦，仲殺到啊？走啦，你去嗰度嘅，因為 A 啊，係是但啦。因為呢邊有呢隻啊嘛，之前度我去邊都度都有啊。冇用㗎。唉，點解啲人唔投啊？我唔明啊！我哋又唔 CN 差唔多3倍人投俾人哋啦，已經。我哋真係冇一條路。好苦惱啊！唉，睇下好巨仔苦惱先。啊！真係留意。咩？嗰個問題係
你 Shaco 做唔到嘢，我係真係食自己咯。但我食自己真係好慘。哎呀，冇食冰好耐啦。係翻埋先，唔理你哋嘅黐線嘅。咦，00 half time，搞笑。我應該自己可以推咗座塔。誒 end 咗，有一打，捉到後面嘅話，哦冇嘞，死咗嘞，拜拜。你小心啊，老二做我巴雲都嚟咯，佢哋巴雲唔同我哋去下面啦。我同你兩個唔係喎，阻到嘅喎，捉到 Ash 阻唔到啊，應該佢哋全部滿血。信我，我有 QE 嘅話，我係打得過嘅。唉，冇諗就食埋啦，走啦，食咗都冇意義啊，食咗都冇意義啊！你，喂，走啊走啊走啊唔走啊走啊！有趣嘅你呢隻走法，唔係我韞住你先走啊嘛。你揾唔到喎，我出晒事喎。唉，黐線啊，真係黐線。我係走唔到喎。佢 Jaco 俾人捉到嗰個戇居啊嘛。唉，算啦。你睇下，隻 Shaco 係咁俾人死，唉，都唔知做乜鬼。冇啦，完全唔知 Shaco support 玩緊乜，我完全唔知。真係十碟啊，黐線嘅，十碟得好真係十碟。勁。